邊仲未翻啊？係啊，仲未揾到佢啊！搞錯啊！警察已經話咗啦，海哥唔係佢，唔會告佢㗎啦，仲未翻嚟。誒，阿哥過嚟，幫我將呢份新聞稿 fax 俾各大傳媒，點快啊 ？OK。真係啊 ？Sorry。喂，高總編，係啊，啱 fax 咗俾你。係啊，總之啊，遠遠呢鑊嘢咧，真係俾人冤枉嘅，老闆同我拆掂佢好冇？係啦，好，唔該，拜拜。你明啊？係，sorry，唔好意思啊。喂，阿祖點啊？咩話？好，我過嚟車去醫院。好，拜拜。食錯嘢嘅啫，冇事嘅。一個二個就趁個大人想攞我命。最中意女生同你講，你講咩事啊？我好小事啫，你快啲行啦。咁行先啊。邊度啊？冇嘢嘛？喂，Grace，嗰200萬咧，我真係幫唔到你。就嗰個恐嚇信，你係冇得罪人，應該惡作劇嚟嘅。使唔使我同你去警署備案？去警署備案，唔係盞俾狗仔隊知道攞嚟做新聞，都係等到 Raymond 翻嚟處理好啲。Sorry 啊。張，我今晚嚟揾你，你想點死法咧？個變態佬 send message 俾我啊！搞錯啊！你嘅電話都有。而家點算好啊？你暫時嚟我屋企，起碼有我同男仔保護你啊！你頭先話唔舒服，我幫你買啲藥。解，我出去聽聽 voice message 先。女啊，你點解唔接翻嚟電話啫？你爹哋佢俾大嘢佬捉咗啊！如果俾佢哋知道你係我哋嘅女，我驚佢哋會捉埋你啊！你自己要小心啲啊！點解會咁㗎？我兩個同一齊好安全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台上萬人視線照耀中出現，人後逐年逐秒鍛鍊到頂尖，夢想永遠未熄滅，擊穿擁到的考驗，每日如是永不倦。